配音冼昆林，編劇唐玲，監製馮展平，並且由楊廣培、陳慕賢、陳森、馬淑球、殷錦華、葉佳聯合播出。有冇夜啲啊？成2點幾鐘都打電話嚟，真係黐線嘅。喂喂喂，嘿，黐線！玩咩啊？搵邊個啊？喂喂，嗱，我警告你啊！你再係咁大整蠱咧，我唔客氣噶我。哼！喂，有咩唔妥啊？係咁打喊路嘅？唔夠瞓。尋晚去邊處蒲嚟啊？冇翻屋企啊？你以為咧？尋晚一早就瞓啦，點知硬係囉囉攣就瞓唔着，做乜咁多心事啫？唉，醫生話疲勞過度咧都會失眠噶。唉，你知啊，近來幾多打噶啦，開 OT 都唔掂。咁就係啦，公司業務發展迅速啊嘛。既然安裝電話嘅人數多咗，咁有咩法子唔係做到氣咳先得噶？喂，我而家諗翻起。尋晚都唔知係咪撞邪？喂，咩事啊？唔係咁得人驚啊嘛？到咗半夜幾難先瞌得着，電話就響啦，咁咪去聽啦。點知冇晒聲氣嘅，一次係咁，2次又係咁，收尾啊都唔知響咗幾多次啦。唉，嬲得就嚟掹位個插蘇咯，一瞓就啫，哇，又鬧鐘響啦，又要翻工。喂，我睇發夢就真嘅，係咪？我今朝早起身檢查過啦，我真係掹咗插蘇噶。係咪夢遊症啊？冇理由嘅，我最初知有人整蠱，但係諗落亦都冇理由啊！我又同人冇過唔去，邊個搵啲咁嘅嘢嚟玩呢？嘅係咪？呢種情形會唔會係職業病啊？嗱，唉，咁我又未聽過有啲咁嘅職業病喎又。唔奇噶。因為一翻工就係對住啲電話機，唔係安裝就係修理。你個腦啊，一直都係諗住電話，甚至發夢都係見到電話噶啦。都話唔係發夢咯，係真噶。咁你掹咗插蘇之後啊，個電話仲有冇響啊？好似冇啦。冇咪係咯。咁以後上床之前啊，首先掹咗個插蘇，咪可以避免再有同類事件發生咯。又係喎。不妨試下，直情要啦，掹咗個插蘇咧就可以大覺瞓啊嘛。電話響。我聽錯啊嘛？咩啊？你真噶？我明明掹咗個插蘇先上床瞓嘅喎，個電話仲會響？又似你話？哼，唔使問啦，又係好似尋晚咁樣，我一攞起個聽筒咧就冇聲噶啦。唉，真係。喂。喂，邊位啊？喂，快啲講嘢啦！喂，嗱，你唔出聲，我收線噶啦吓！唉，整蠱做怪真係，哼！唉，着盞燈睇睇先。冇錯啊，插蘇已經掹咗噶啦。咁都會黐線嘅真係，喂，咁玩法真係發得有火噶嘛真係，喂，
喂，我同你有啲乜嘢咁過唔去啊？吓？我有嘢要同你講。你係咪打錯咗電話啊？你到底揾邊位啊你？林先生，你唔使咁勞氣。咩話？喂，你點知我姓林噶？我仲知道你係電話公司嘅師傅。吓？咁你係邊個啊？我叫做梅天香。天香？我從來都未聽過有咁嘅人噶，我唔識你噶我。我知你唔識我，但係我可以話俾你聽，我唔係人。咩話？你唔係人？咁你係鬼啊？冇錯，我係鬼。喂，我實在有咩唔妥啊？係咪我時運低啊？我唔關事。吓？我知道你係正人君子，所以我想請你幫下我。喂，唔係啊嘛？我係人，你係鬼，咁我點幫你？只要你肯應承，你一定做得到。好啦，嗱，我應承你吓，我聽日咧燒啲金銀衣紙俾你吓。我唔係想要金銀衣紙，我想你幫我報仇。喂，有冇搞錯啊？我咁大個仔啊，一向同人無冤無仇，我唔理你係人又好，係鬼又好，你千祈唔好俾啲咁嘅西瓜皮我踩啊！應做就去做啊！咁我真係冇咁嘅能力咧，我。如果你肯做，只不過係舉手之勞啫。咁如果我唔做啊點啊？咁我就一世都跟住你。吓？咁你掹咗個插蘇都冇用，電話一樣會響。你真係存心靠害嘅啫。嗱，我唔夠瞓，冇精神翻工，好容易俾老闆炒魷魚噶。唉，你咁樣害我啊，對你有咩好處得噶？對我當然冇好處，但係我為咗報仇，冇法子唔要咁做。唉，咪就係算我唔好彩你真係，唉。咁你講啦，我點樣幫到你啊？吓？你好快就會接到我啦，要去羅卷屋企換嗰條電話線。咁佢屋企喺邊度啊？九龍塘。咁佢同你有咩咁過唔去啊？佢係我表叔，人間不遂用條電話線勒死我。有咁嘅事？你接到我打之後，只要將佢用嚟勒死我嗰條電話線駁翻落佢嘅電話度，咁就算係幫咗我。咁啊，只不過舉手之勞啫。但係咁噃，我唔知道佢用嚟勒死你嗰條電話線喺邊度。你跟我去攞啦。吓？有冇搞錯啊？我邊處揾你啊？你一出門口就見到我噶啦。吓？咪唔係咁得人驚係嘛？知道我唔會害你，你就唔使驚。你而家出門口啦？而家？你聽日就要去羅卷屋企做嘢啦，而家唔攞等幾時啊？咁我仲使瞓嘅？為咗幫我呢隻鬼，梗要有多少犧牲嘅啦？好啦，算我怕你啦。嗱，我換件衫之後我出去啦吓。嗱，我講明啊，你唔好入我屋企啊，千祈唔好入啊。